大家好，今日我哋又翻嚟齊來設計嘅頻道。咁今次咧就唔係居屋啦，我哋帶大家咧就嚟咗呢個鰂魚涌區啦。咁一個有30幾年樓啦，挨近40年樓嘅一個445尺舊樓嘅單位嚟嘅。係啦，咁呢個單位咧基本上所有嘅廚廁重新做過晒，咁啊換咗鋁窗。咁其實佢原裝咧就個單位係有2個房嘅，咁但係呢個單位咧由於呢個積咧比較其實都叫市正㗎啦。其實喺市區嚟講呢個單位，咁同埋有400幾尺啦，咁所以咧個變動上咧間隔就冇特別去改動，用翻原裝間隔去做呢個單位嘅。咁而家我身處緊咧其實就係屋嘅中間嚟嘅，咁就喺正我望我旁邊嘅有最尾嘅房尾啦。咁一個頭房啦，咁呢個暗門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同埋一個廚房。咁鏡頭嘅背脊咧其實就係個大門嚟嘅。咁我而家鏡頭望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嘅牆身啊。咁啊電視機啊，大家會見到有個觀音櫃喺度啊咁樣。咁亦都會見到啦，顏色上咧今次會比較深色啲嘅。陣間我會再講一講呢隻膠板嘅顏色啊，因為佢都係防火膠板，但係咧就唔係我哋過往用嘅牌子，另外一個牌子嘅膠板嚟嘅。好啦，咁其實或者鏡頭我哋由呢邊講翻起啦。其實入門口咧，因為屋主咧要嗰個儲物量都比較多啊，即係櫃咧，你會見到甚至乎大門旁邊呢度咧，其實我哋呢個方向咧都仲有一個高櫃。咁啊入大門入嚟咧，左手邊就有個高櫃，咁全部嘅格式用法都係嗰一類。傾過晒佢點樣用，譬如有啲吸塵機啊、掃地機械人啊，咁可能佢對呢啲係有櫃桶。咁呢啲櫃桶嘅做法咧，亦都係嘅。大家會見到面板，可能我哋一見過啊，咁但係其實入邊咧，我哋通常會分開2個斗去咁樣用。係啦，務求咧做出嚟咧就係想嗰個面板盡量少啲駁口。咁啊，其餘嘅位置咧，譬如擺一啲收納嘅抽濕機啊。啲買餸車啊啲咁樣嘅嘢，咁我而家企緊呢個位咧，將來咧其實應該半個鐘頭後咧就應該會有張飯台送嚟嘅，咁但係因為真係等唔切，咁但係我哋就會將呢個空間咧歸納咗為一個飯廳嘅區啊。飯廳區咧隔離呢度有個半腰櫃，咁呢個半腰櫃咧其實都係因應業主要求啦，佢上嗰個門咧就擺咗喺梳化後邊呢度嘅，啊佢放棄咗唔喺呢邊用。就寧願喺梳化背脊呢邊喎。咁另外呢一倉櫃咧，就係呢個一個趟門櫃嚟嘅，係啦，大家會見到呢度我打開少少啦。咁啊，佢拉咗1/3出嚟，咁啊成隻櫃咧趟晒出嚟咧就係儲物，咁我推翻入去咁樣嘅啫，係啦。咁啊，另外呢一邊右手邊咧就另外一個獅子櫃啊。咁因為頭先講啦，儲物量都要相當之多，咁咧呢啲咧大家鏡頭可以過一過嚟，我哋呢邊度啊。嗱，就有一個咁樣嘅鞋櫃嘅，咁啊以前咧好多人都問呢啲鞋櫃好唔好用點樣？咁其實兩睇啦，即係呢啲旋轉櫃咧，佢轉出嚟咧兩邊去用嘅，咁但係睇個人喜好啦，因為實質你見其實佢要有個櫃體有個空間咧，先至擺到呢啲五金嘅。咁你話實際佢擺鞋嘅數量同一個咁樣原裝嘅櫃擺層板嘅數量會爭幾多咧？咁就睇業主自己決定啦，係啦。我自己覺得呢一類鞋架就會個數量就會少啲，但係個整理程度咧就會好好多咁樣。咁呢個其中一個功能啦。咁另外咧呢度呢個獅子櫃咧，因為近廚房有個工作台面咧，就另外一個用法嚟嘅。咁佢有個燙板嘅形式嘅，啊大家會見到個燙板，咁啊方便可能換水啊，有時擺個水機喺度咧，有個水壺可能頂住個櫃頂。咁部機褪咗出嚟咧，可以掹個水壺咧就唔會撞到啊！咁啊個功能其中一個啦。咁呢啲特別另外一個櫃啦。咁好啦，經過去我講埋客廳先，我哋再轉一轉翻過嚟先。我身後邊咧呢度有一個圍身啦，咁有梳化，咁啊對翻住個電視啦。咁呢度有一個觀音櫃嘅，咁啊觀音櫃都係啦，大部分嘅要求都係有個擺嗰啲生果啊嘅台面啦。咁甚至乎咧，有啲薄身啲櫃桶亦都有，係啦。咁呢個觀音櫃咧，
旁邊隔離咧就係一個電視櫃嚟嘅，咁我哋做咗個吊櫃，咁亦都會見到今次咧，可能鏡頭而家近啲啦，你會望到我哋會有一個牆身飾面，而牆身咧，其餘嘅牆身位置咧，亦都唔係一個純白色或者係其他卡其色嘅。今次呢個單位咧，因為換咗鋁窗同埋業主想多少少質感啦，望落去啲牆身，咁我哋用咗牆紙去做呢一個單位嘅，一啲布紋嘅牆紙，咁啊望落去就會有啲質感，唔會好似油漆咁單調。咁啊電視櫃亦都係啦，電視櫃咧都係過往好多人用嘅做法，咁啊有一個燙開咗個櫃，咁啊入邊擺晒嗰啲 router 啊、入屋嘅寬頻啊啲嘢擺晒入去，咁就經過一個七字櫃咧，咁樣推返埋去咁樣嘅啫。咁一個櫃，另外左手邊就係啲櫃桶嚟嘅，普通櫃桶，係啦。咁大致咧個廳咧就係咁樣啦，呢個。咁啊好，跟住入到去，我哋介紹下個廚房先。嗱，廚房咧，呢一個單位咧。廚房咧比起其實佢都係原裝 size 啦，咁但係因為呢一個廚房本身我哋個做法咧就係保留咗原裝牆身嘅瓷磚，呢間屋咧地台係打過晒嘅，咁啊牆身瓷磚就保留咗。咁點解啊？因為成本嘅問題啦，咁我哋咧重新喺牆身嘅位置咧就直接做一啲火蠟黑嘅圍身，你會見到今次用另外一種石紋去做。一幅兩幅延伸到去個窗邊嗰度，甚至乎大家可以留意一下，陣間呢個廚房係鋁天花啦，有啲凹坑嘅做法咧，今次會唔同咗嘅。呢個單位咧比較多少少細節嘢。咁啊呢邊係雪櫃啦，一個高升嘅電器櫃，咁啊微波爐、啲電飯煲、蒸焗爐呢啲擺晒喺度噶啦。咁啊櫃桶、洗衣機，咁但係形式上咧就普遍廚房差唔多，都係洗切煮咁樣形式，咁原裝單位咧個煮食爐咧就背向窗嘅，咁我哋就將個煤氣錶同埋煤氣喉重新做過，因為呢個單位樓齡比較高，咁我哋重新做過晒啲喉管咧，就將個煮食爐咧擺咗喺而家旁邊呢個位置，係啦，咁但係其餘呢啲櫃咧，同我哋以前做開嘅都好似啦，咁啊都係啲白籠嘅路軌啊，甚至乎就係有呢啲白籠嘅上反門啊呢一類形式啊，咁啊。套用翻喺呢一類單位，咁啊爐背亦都係火蠟黑，係啦，爐背亦都係火蠟黑，所以你會見到咧火蠟黑咧會比平時我哋已經偏比較多嘅居屋咧，新居屋咧會黐得多啲嘅，因為呢邊牆身咧，如果你哋熟嗰啲新居屋咧，好多時會見到呢邊牆身就會做咗嗰啲火蠟黑，薄膠板嘅圍身，咁但係我哋呢邊咧就用火蠟黑去做，咁大致廚房就係咁啦，咁地板咧。都係呢啲無縫地板，咁但係亦都係一個新嘅牌子，比較大路人多人用嘅，咁你所以會見到今次顏色成個單位咧會比較偏黃少少，有少少而家啲人普遍叫日系風嗰啲咁嘅效果啦，即係帶黃色少少，咁啊延伸埋入去廚房度嘅，咁都係防水防霉嘅用法，好啦，咁啊經過第一個廚房。咁我哋入去經暗門咧，就入去洗手間。洗手間，我按開個門俾大家睇睇先。我可唔可以開晒啊？咁啊，會見到啦，瓷磚啦，換過啦。咁啊，呢個企缸咧，我哋就砌咗一幅磚牆出嚟嘅。咁啊，唔做玻璃玉屏嘅。咁啊 pan 一 pan 睇一睇先。咁啊，鏡櫃嘅燈帶啦。甚至乎頭先我啱啱隔離講，大家會唔會見到咧有啲咁嘅凹槽，做咗一個假天花度，同係石膏扮天花其實都可以咁樣去做，咁樣形式，咁啊圍住成個假天花啦，咁啊浴室部啦，咁啊換咗熱水爐嘅企缸啦，原裝嘅企缸改咗之後咧，我哋將個水龍頭擺咗喺左手邊，咁變咗我身處嘅位置咧。就呢個坐廁嘅位置啦，我有浴室部，有窗口式嘅抽氣扇，咁就經過呢個門口咁樣入去啦，就係咁樣。咁啊因應要求啦，有一類客咧中意做吸嘴嘅就做吸嘴，唔中意做吸嘴要摸屏嘅亦都可以，因為其實原裝單位已經有科水咧做個地台去水噶啦，係啦。咁其實大致成個
客飯廳、廚廁就係咁樣。咁剩咗沿住呢個圍身嘅咧，就係、是、入去個頭房同埋尾房。咁呢就啱啱講啦，圍身咧今次用呢啲膠板，同埋甚至乎頭先前邊見到呢一啲咁嘅櫃，呢啲圓形嘅櫃、圓角櫃、電視機背嘅圍身，呢啲咧其實唔係貨尾架嘅膠板嚟嘅，係另外一個牌子嚟嘅。如果有需要知道嘅話咧，到時留言問我哋，咁我哋再解答翻俾你知究竟係咩牌子嘅膠板嚟嘅。咁啊，再落到去咧，咁我哋鏡頭轉一轉，我哋入去呢個頭房先。咁大家會見到原裝一個四四方方嘅房啦。咁啊，旁邊咧有一個床，地台床嚟嘅。咁我身後邊咧就有一個衣櫃。咁呢個衣櫃有啲咩特別嘢咧？咁其實呢個房嘅膠板顏色咧，就同頭先呢一啲門嘅顏色咧就唔同嘅，就轉咗一個深色啲嘅膠板嘅。咁大家會見到啦，今次用嘅衣通多咗少少細節啦，一啲寬皮嘅掛通啦。咁甚至乎咧，你會見到而家今次呢一個櫃咧，呢個衣櫃咧，燙鏡就係側邊咁樣燙出嚟嘅，係啦，做咁嘅形式。咁啊，其餘嘅咧都係一啲櫃桶。咁而家其實好普遍嘅，即係呢個用法，打開門，因為有啲污糟衫翻嚟，可能着咗一陣咧，好多人都諗住掛喺呢啲位置就吹乾佢啲衫，係啦，吹陣味咁樣。咁其餘嘅位置咧，地台啊、衣櫃啊呢啲咧，同過往應該唔大分別嘅。我哋嘅做法都係咁大門，咁啊有衣通，甚至乎今次要求要有燈嘅個形式。咁大家今次呢個有燈可能望得清楚啲啦，嗰個衣通係點樣皮嚟嘅。咁啊，房間入邊咧原裝咧都係本身係油漆牆啦。咁我哋做晒牆紙。咁啊原裝亦都係嘅，因為呢一類舊樓咧，其實好多時咧啲窗咧三尖八角嘅。咁我哋今次就做咗一個木紋飾面嘅窗框咧，就修飾咗嗰啲凹凸嘅位置。咁你望落去咧，個整體性就高啲，啲牆大啲，窗闊啲咁樣。出嚟個效果就變咗，甚至乎而家床邊剩咗好多凹位咧，我哋都俾埋儲物櫃嘅。甚至乎呢個房去到一啲咁窄嘅地方咧，我哋都俾咗一啲咁樣嘅燙櫃，咁啊做一個儲物。見到歡樂天地呢啲嘅相簿，係啦，咁啊用盡晒呢啲空間。咁呢個房就反而就冇書台，係啦，咁但係呢啲咁嘅儲物咧做足晒嘅，即係要有櫃桶，要有油壓床，要衣櫃，要櫃桶，全部有晒。咁大致就係咁，呢個就係個頭房啦。好，入到嚟呢個尾房，咁啊經一個暗門入嚟咧，咁鏡頭大立一下先，咁有一個大嘅地台床咧，亦都係，咁有一張升降床嘅。個油壓床啦，咁油壓床對前呢個位咧就櫃桶嚟嘅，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櫃桶嚟噶啦，咁我身後邊咧，我坐喺度講啦，咁咧呢度咧亦都係其實用盡嘅呢啲櫃，咁啊掩門櫃啦，一個比較深啲嘅櫃啦，咁呢個咧亦都係有塊鏡嘅，兩邊好和平嘅，每邊都有一塊鏡去燙開出嚟嘅，唔使爭。咁啊呢度咧就會有一個掩門櫃啦，咁佢其實通咗入去呢啲死角度嗰度噶啦，呢個櫃。咁啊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做咗咁大門嘅櫃啦。咁啊下邊都係一個啦。咁啊呢邊又係啦，全部櫃。咁但係因為咧呢一類頭先講啦，呢一類樓嘅橫梁真係比較非常之多，甚至乎大家會見到啲窗頂啊、冷氣機頂啊，全部都有橫梁。咁我哋啲櫃盡量避到用埋都用盡噶啦。咁啊有啲開關掣啦。嗰啲漸光漸暗嘅燈掣，咁啊甚至乎咧，今次咧呢啲凳咧，呢張梳妝台嘅凳咧都係訂做嘅，咁啊有個櫃桶櫃喺度嘅，係啦，咁但係呢啲咧有碌啊，應該有時要擺滿嘢先至好用啲嘅啦，好啦，咁啊甚至乎咧去到頭先講呢張床陣間最尾打開俾大家睇，咁咧去到呢啲衣櫃咧。櫃桶啦，咁啊避開咗個床褥啦。我身處緊嘅呢個位置咧，頭先講啦，呢啲窗台咧係啦有燈嘅呢個。咁啊呢啲凹位，因為好多而家咧業主咧都想用一啲護牆板包住張床，
咁因為3800角啦，單位我哋拉翻直一個床位去擺呢張床咧，咁就會變咗好多高低唔同嘅嘢。咁但係有啲好處就可以遮到啲電掣啊，甚至乎因為呢個房都係用牆紙啊。如果牆紙咧成日 high 崩咧，成日挨埋去咧，好容易比較快殘嗰啲紙，咁就會咁樣形式去用啦。開山燈，咁我甚至乎咧，我開埋呢個床架俾大家睇一睇。咁啊，有一類會中意加啲抽手去拉起張床，有一類咧就用電動嘅，係嘛？咁擺咗床褥之後咧，就應該會而家撳落去咧，我單手應該按唔得嘅，我自己都唔夠力嘅男士。咁啊，擺完床褥重啲咧，咁就會好啲。咁大家可以見一見啊，好多時候我哋傾家私嘅時候咧，就係話啲床褥究竟避唔避到啲咩位啊、成啊咁樣，係嘛？咁但係呢啲櫃桶其實呢邊呢啲櫃桶。呢啲咧有心機諗咧就避得到嘅，冇心機諗咧就撞到阿媽都唔認得嘅，係啦。即係而家呢啲咧打得開用嘅，甚至乎張床舉起咗之後先開都冇問題。咁呢個我唔表演單手生花落去啦。咁暫時就係咁樣咯，即係一個原裝嘅兩房單位，廚廁重新做過，咁換過晒而家我哋身後邊嘅呢啲鋁窗，全部換過晒。咁鋁窗嘅間隔亦都係嘅，重新可以間過晒。可以唔要以前嘅左右掩窗，變咗係上邊一個氣窗，有窗花，甚至乎用幾多 嘅鋁窗料，50 60 70 亦都可以。咁可以大家用呢條片做一個比較啦，即係今次嘅影片咧，就應該會有好多啲細節上嘅嘢咧，同以前個有啲唔同嘅，因為始終嗰個做嗰個時間啊，全部都唔同啦。咁所以大家會見到頭先，譬如我哋講嗰啲醫通咧，同以前好唔同嘅，變咗嚟到係啊。咁睇個客人嘅要求，咁我哋俾咗啲乜嘢佢咁啊？透過今次呢條片咧，介紹翻俾大家知道。咁今日暫時分享係咁多，咁我哋留翻下一條片咧，再睇下有冇一啲新嘅樓盤係做好咗嘅，譬如啲舊樓啊，或者係新居屋啊，再 update 大家啦。咁暫時係咁多先，拜拜。